哇！呢位犀利啦，文章大王啊！何建鹏，何老马，喂，翻机场啊！翻机场啊！你而家闲仔啦，而家系搞生意咧，又相当成功啊！好多谢，喂喂。好多謝發哥，今次依個吹雞有咁多兄弟姐妹一齊嚟香港市聚會啊！大家啊，跟住飲多杯啊！好，那嚟廣州啊，飲茶食飯，阿發哥食麥當飲杯茶啊！周星馳一家人飲。